你又做乜嘢啊？唔使旨意啊，我知佢唔會開門俾我嘅。上次扯晒火啊，而家走嚟撳鐘，佢點開門至得㗎？佢自己幾多樓啊2樓，你咧就係呢間。Mandy 啊，我都未見過好似你咁靚嘅新娘嘅，不如咁啊，你真係嫁俾我啊，好唔好？表哥啊，你揾次正經啲，唔好講笑啦，好冇？嗱，細佬，今日阿叔蝕底啲，俾你踩。喂，飛哥，咁唔好意思啊。冇講咁多啦，上啦。咁啊，出嚟踩嚟啦！ Mandy 啊，你嫁俾我啦，好唔好？我真係喜歡你㗎咧。你正經啲啦。Mandy， I mean it，你應承我啦。嚇 ，Will you marry me？ 我哋後日咪喺教堂行婚禮咯。真嘅，真係好啦。喂，你做咩啊？你頂住啊！係，等陣，等陣。喂，你呢個賊都算猖狂噃！賊啊喂！你啊，你成日你廿蚊喎，呢唔係賊啊！落去啦嘛，唔好再贏啊！咁大膽上嚟偷嘢，Mandy，你唔好埋嚟，快啲通知開家，快啲，Mandy，落班啦！警察拉你！嗰個係阿狼嚟㗎！快啲過嚟啊！過嚟啊！喂，捉收買人命啊！嚟，你想點啊？唔使驚，有我喺度啊！哎呀，咁論盡㗎！我而家問你，你係咪要嫁俾呢條僆仔？係咪都唔關你事？我再問多你一次，你係咪要嫁俾呢條僆仔 Mandy， 唔好理佢，我哋報警。報警？唔好咁衝動，你唔好過嚟啊！嚇！報咩警啊？人哋兩公婆嘅事，關你咩事啊？揸俾個假添啊！嚇我哋啊！啊！你跟我出嚟。我唔會跟你出去㗎。你聽我哋已經一唔好講嘢。我今日有咩苦衷就要同你講清楚。出嚟！喂喂，你要放手啦嘛！喐下你仔，做咩啊？你掹我做咩？巢咗？咩啊？點解你夠膽同我喐手？阿龍，你點啊？阿龍，嚇你點啊？佢真係夠膽打我。你真係夠膽打佢？係啊，點啊？係啊，係啊！表哥你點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不過滿天星斗啫。走啊！走啊！你兩個都走啊！你叫我走，咁佢咧，我會唔會俾人打？我唔該你走啊！如果你再唔走，我即刻報警嘅。好，即刻報警！你唔好咁啦，喂，冇咁衝！你夠膽打999嘅，我走上正契弟，做下契弟，攞個電話嚟啫嘛！你電話喺邊度啊？黐咗咩？喂，你自己身有屎噶嘛？行啦！我估唔到你會咁對我㗎。走啊！我唔使報警㗎。摸埋皮。邊個 ？Ricky 啊！大佬，收到風，阿飛會喺水路走。幾時嘅事？聽日12點，西環碼頭。阿飛，從來冇人喺我身上揾到着數嘅，睇你飛到去邊。咁我哋而家點樣？去揾柒你傾偈。4、3、2、1，好眼會多。
唔唱啊？啊，耐飲過啊！嚟飲過。何苦不敢去問明？永遠伴我是憑情。飲杯，為我哋兩個全世界最痴情嘅男人飲杯。誒，仲有為全世界最絕情嘅女人飲杯。撞鬼你咩？黐線！嚟。我話俾你聽，想當年我老婆帶我個女走嗰陣，我未試過喺人面前流過半滴馬尿嘅。你翻屋企匿埋床下底喊到死狗咁咧，係咪先？嗱，過埋今晚，我哋去到嗰度重新嚟過。到時我哋有money，你驚冇honey咩？係嘛？飛哥，我都係唔去。做咩啊？仲掛住佢啊？真係想飲埋餐結婚酒請訂？唉，我沉唔到水腳。你去先，我再諗辦法。嗱，細佬，我做大佬嘅，唔會抌低你唔理嘅。唔使啊。咁你即係唔當我係大佬啫。跟我嚟，啊！揸住啊！飛哥，唔使啦，在心中啊。啊！關二哥在上，在下李雲飛，今日同張羅結為義兄弟，以後有福同享，有難同當。嚟啊，上香啊！仲唔擺？大佬，唔使講，以後你頭暈，我身興，